舊年暑假8歲嘅康少參加咗珠心算暑期班，今年1月佢參加咗珠算同心算嘅國際檢定考試。今日係佢拎證書嘅日子，而家我哋一齊嚟聽下佢嘅成長故事啊！康少維你好啊，我見到你咧考咗呢個咧能力檢定證書喎，哇，好犀利喎！你而家考到6級心算同埋8級珠算喎，你學咗珠心算幾耐啊？我學咗大概半年到咯。難唔難啊？你今次考試你覺得？唔係幾難嘅，都唔係幾難。係。你知唔知你跳咗幾多級啊？我唔知。你唔知啊？我哋咧通常咧12級開始計啦，咁你心算咧就跳咗6級，珠算咧你就跳咗4級，所以你都唔錯喎。你覺得珠心算幫到你啲乜嘢啊？可以幫到我數學咯。短短幾個月，佢就展現咗驚人嘅毅力同進步，係每位學員嘅好榜樣，未來更加值得期待。如果你都想擁有同康少一樣嘅成長故事，歡迎即刻加入我哋珠心算嘅行列，同我哋一齊開展精彩學習旅程。